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Leo 啊。今集咧就想同大家咧講下咧，戴咗口罩之後咧應該點樣化妝嘅。嗱，我嘅宗旨就係每個人都可以變得更靚嘅，咁用少少嘅方法就可以噶啦。好啦，咁因為咧近排咧肺炎肆虐啦，咁所以咧每個人咧都會戴口罩出街嘅。咁又唔知近排咧有冇發現咧喺街上邊咧每個人都係靚仔靚女啊！咁因為咧戴咗口罩之後咧有多一啲神秘感，咁咧所以咧都會估下究竟佢個樣係點嘅。但係咧如果你就眼妝唔夠 sharp 嘅話咧，反而咧會有反效果。咁所以啦，咁今集咧我就會同大家咧分享一下男仔如果戴咗口罩之後咧，點樣會變成韓星一樣咁吸引啦？好啦，咁我哋而家咧就開始化妝啦。你訂閱咗我嘅頻道未啊？係啦，就係咁簡單幾個步驟咧，你就可以變成咗韓星啦。唔知大家又覺得點樣呢？咁中意呢一段片嘅朋友，記住 like 呢段片啦，同埋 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。subscribe 嗰陣時記住撳埋隔離個鐘仔喎。咁亦都可以 follow 我嘅 Instagram 同埋 Facebook。下次見，拜拜。